我覺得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我哋嘅華人嘅 narrative 已經被壟斷啦。我覺得啦，或者係被一個中國佢去主導緊嘅。咁我覺得咁你會唔會覺得呢一個情況佢有啲問題咧？咁佢最核心嘅問題會係咩？佢會係一個即係文化嘅問題啊，定係話係政治嘅問題咧？我覺得係你個人嘅心理問題比較多，即係天要下雨娘要嫁人咁嗰度大隻喺度，咁佢講嘢係大聲啲，你又避免唔到嘅喎。咁你覺得嗱，我試下咁樣講啊。嗱，你覺得你被定義，或者你覺得你被安排咗啲嘢，咁係你要 join 咗落去一個 party 度，你先被定義嘅。咁我舉一個例。馬來西亞都係一個 Commonwealth country， 即係你都係大英國協嘅一部分啦。咁咧英國人點樣定義 Commonwealth country？ 我覺得你又應該冇乜 feel。即係我Commonwealth country 啲人咧就係咁嘅，我哋好 elegant 嘅，我哋講英文嘅，乜柒咁。咁你會唔會為咗呢樣嘢係即係動火咧？即係或者你會有感覺咧？我估你唔會啦。咁唔會，但係你又會為咗一個即係虛嘅文化概念，即係大家都係華人，咁然後有條友就係華人咧，就咁，你又會覺得嗰個係一個問題。我估有幾個原因嘅，但即係不過最主要嗰個就係你哋係咪同時分享緊一啲資源咧？即係你喺文化上嘅資源啦，或者係你同時分享緊一啲社會上嘅資源啦。例如我舉個例，喺1980年代之前。中國喺馬來西亞嘅影響應該就唔會好大嘅，即係最影響喺山上面打遊擊嗰班嘅啫。咁嗰班就真係有影響，但係對於係咪喺個平原嗰啲人就應該冇乜影響嘅。咁冇啊，台灣就會對你哋有影響啦，會有啲啦，或者 TVB 會對你有影響啦。咁喺嗰個年代，當你話你係華人社會乜鬼嘢嘅時候咧？我估亦都會有一班認同自己華人身份嘅人，即係出錢出力，係咪？即係搞學校、搞呢樣、搞嗰樣。咁係因為你哋食緊嗰個華人社會嗰條水。咁而家有另外一個更加龐大嘅力量，佢用同一支旗，而同你哋本身 expect 嗰個華人社會嘅遊戲規則唔同咗。咁呢度就會有個好大嘅落差啦。而譬如好似我舉個例，我都識啲貴國嘅朋友咧，係華人嚟嘅，但係咧就天主教家庭嘅。咁我感覺呢啲嘢對佢個影響好細，因為其實佢從來都冇 join 嗰個 membership， 佢唔喺個 club 入邊。你要入咗嗰個 club， 然之後你會喺嗰個 club 嗰度有各樣嘅resources， 咁然後。而家有個大嘅 member 入咗嚟，跟住佢改變咗規則，咁你先會有 feel 嘅。咁所以我估你講嗰個問題係你哋嗰個，即係可能係你哋嘅個人心理問題。咁你首先要認同，咁所以有好多解決辦法嘅，即係譬如好似史書美，即係有個即係成日討論華人性嘅學者，咁啊你應該睇個史書美同呢個。David Wong 我唔記得咗佢中文名係乜嘢，即係史書美佢哋討論華人性或者華語語系呢個問題嘅時候咧，黃德威啊，黃德威係啊 ，sorry， 唔好意思，一下唔記得咗佢中文。黃德威同史書美嗰啲討論就係，喂，咁我哋係咪可以喺外面搞個華語語系出嚟，係唔受佢玩㗎？我哋係咪可以有個即係Global Chinese minus Chinese 嘅 new membership 出嚟啊？咁其實我諗嗰個討論係咁嘅，一路都係咁。咁但係呢樣嘢又即係唔容易咯。咁你點樣定義嗰嚿嘢？呢個應該亦都係當年呢個民進黨啱啱執政嘅時候，或者係喺香港2014年本土主義興起嘅時候，大家面對嘅最大嗰個論述上嘅困難，就係你明明咧，你其實即係好搞笑啊嘛！香港搞本土主義嘅朋友咧，係同台灣嗰啲綠營嘅朋友係好 Q 老友嘅喎，然後又同你哋當年淨選盟嗰啲弟兄又有啲互動嘅喎。咁其實你揞住所有名，你就係見到咪就係一堆 overseas Chinese
即係之間嘅 coalition 咯。咁但係嗱，香港又話自己搞本土主義，即係又話要同中國有區隔，你台灣嘅要搞台獨，咁跟住你哋嗰邊我唔 comment 啦，你就喺度生活，咁即係起碼喺香港同台灣嘅例子入邊就係、你當你要搞本土 identity 嘅時候，你想擺脫嗰樣嘢又唔係真係好擺脫得到，咁其實就大家都好困難，即係呢樣嘢係令到嗰個論述嘅方面好困難。咁你係咪唔要呢啲台灣嘅 resources 咧？即係對於當時嘅香港政治參與者嚟講，咁啊唔會喎，因為你天然上呢班人就係對你其中一個好大嘅 support。即係後來嗰個歷史發展成點係另一件事，但係當年嘅判斷係你唔會去到日本、韓國有咁多人 support 你噶嘛？你去到台灣就賓至如歸啦。於是黃之鋒去到台灣係會有人歡迎佢嘅，會有人 support 佢嘅，精神上又好，金錢上又好，嗰啲 support 係真嘅。咁但係當你咁用嘅時候，你又回到嗰個海外華人網絡嗰個場景嗰度，咁呢？我諗呢個就係你最大嘅困難，就係你又想使用嗰個網絡，但係你又明白嗰個網絡有啲 stigma， 即係有啲你睇到硬眼嘅東西。係啊，冇錯，應該係我覺得呢個唔單止係我個心理問題啊，應該係我哋因為好多人嘅心理問題嘅，唔係你一個，亦都唔係馬來西亞華人單地有嘅問題。即係以上講嗰幾個地方，個個都話自己好似俾人輸出緊咁啦，但事實上唔係㗎嘛。即係事實上，即係無論係貴國又好，係香港又好，甚至係新加坡都好，其實都有嗰種 export 出嚟。即係我會比較覺得大家不如多啲去考慮下自己可以 export 到啲乜嘢。即係喺即係你鬧 TVB 還鬧 TVB， 即係你喺 TVB 輝煌嘅年代，即係香港人行出嚟係唔需要自己介紹嘅，因為你有無線電視介紹咗你啦。咁於是你同人哋講嘅所有話題就係嗰啲啊嘛。咁但係你今天你要 introduce 你自己喺香港，你就大撚鑊啦。即係首先你係喺香港嘅香港人啦，定你唔喺香港嘅香港人啦。然之後你有一大抽嘅問題就會俾人咁你即係點啊？咁啊好乞人憎啊啲人。或者你係有 BPO 嘅英國香港人啊？係啊，即係你就賴嘢。咁點解咧？你冇另一個 story 可以 tell。即係我哋嗰個係一個 storytelling 嘅能力。即係如果譬如我最近有本新嘅書，但係 actually 我唔係想喺度 sell 書嘅，嗰本嘢喺加拿大出嘅。係我自己嘅，咁就係我識咗一個台灣嘅朋友，咁就喺英國識佢。sorry， 佢喺德國識佢，佢喺英國讀完 PhD 啱啱。佢好搞笑啊！佢喺歐洲自我介紹，佢話自己係外省人。咁所以屌啲白人望咗咩叫外省人喺度講緊咩？咁但係嗰個就係佢個 identity 就係一個外省人咯。然後佢嘗試 bring 嗰個喺台灣入邊外省人嘅 identity， 就想 bring 去一個好奇怪嘅語境。咁我估有時我哋自己陷入咗喺嗰個Chineseness 嗰個語言遊戲嘅一啲小漩渦入邊。嗰個小漩渦係只係喺某一啲嘅空間入邊係有效。你一離開咗之後，其實天大地大，你唔需要諗呢啲嘢。即係譬如好似喺貴國最近嗰啲中學嘅 Me Too 事件咁啦，你唔可能喺嗰個情況之下，即係有人俾人性騷擾咁，然之後你會同佢講我哋華教精神啦，乜鬼咁樣噶嘛？即係嗰個就係一個性騷擾嘅事件。嗰個場域只係一個性騷擾嘅事件。當你加其他嘢落去嘅時候咧，咁你就會令人覺得好怪。咁其實你嗰個生活仲有好多面向噶嘛？你本身係一個即係馬來西亞人，然後你有個我唔夠膽話佢好健康啦，但係佢都係一個 energetic 嘅公民社會啦。咁嗰度咧就唔一定係要玩呢個 game。即係呢個 game 可以係佢嘅一個部分。我覺得自從好多人移咗民離開咗香港之後咧，我頭先講嗰個本唔本土嘅問題咧，係好大程度上解決咗。
因為你唔需要再日日去糾纏於咁究竟乜嘢係一個香港人咧，乜嘢係一個中國人咧，嗰啲人有咩分別咧？你答唔到呢個問題又如何咧？即係答唔到你都可以生活落去。即係你要做嘅咩 political action 啊，其實係冇影響。於是我哋就會見到咧，今年呢個六四咧有個奇景啊，即係當年我估你對，因為我知道你對香港嘅政治都頗為熟悉。但係我唔知你啲客熟唔熟啦，我俾少少背景啦。14年之後咧，曾經有一段時期，香港嘅本土派咧好反對人去悼念六四晚會，因為嗰個係鄰國嘅事。當你悼念六四嘅時候，某程度上你已經認同咗你係嗰個群體嘅部分。我最近係發現今年呢個溫哥華嘅支聯會六四晚會啦，上去做主持嗰幾條友咧，就係當年反對佢即係悼念嗰幾條友嚟。即係佢唔係轉態喎，即係你要明白喎，即係佢平入嗰個行為啊，或者點樣係基本上即係一以貫之嘅。但係當你去到海外嘅時候，你係 minority 中嘅 minority， 即係你本身你 being Asian 或者 being Chinese， 你已經喺一個英語嘅社會度係 minority 啦。你 being 一個即係反對即係暴政嘅 Chinese 咁你係更加 minority 啦。你係冇理由為咗嗰個identity 有人喺度發表一啲你唔中意嘅意見，於是我就我連個 identity 都唔需要啦，或者我完全所有同佢 related 嘅 resources 都唔需要啦。即係你喺個人層面你可以咁做嘅，但係如果你有公共生活嘅話，咁好難咯。咁我估呢個都係反而係大家應該向即係東南亞嘅華人學習嘅。即係你從來係即係夠膽死一路反清復明一路捐官去大清國噶嘛，即係幾偉大嘅傳統，呢個係真係犀利。兩頭蛇咪兩頭蛇啊！唔係兩頭咁簡單嘅，你19幾個頭㗎，即係希臘神話同埋呢個 Hercules 殺嗰個，你斬佢一個頭啊，生3個頭出去嗰條蛇，就係你哋呢個狀態嚟㗎啦。比如話我哋嘅我唔知咩啊，甲必丹啊。係甲必丹，係啊，甲必丹係着清朝嘅官服影相嘅，幫鬼佬做嘢嘅。係啊，唔係其實個問題係鬼佬想佢着嗰套嘢，你有冇諗過？即係咧，以前嘅非洲有個軍閥咧叫阿敏，阿敏係好即係好 barbaric 嘅，即係唔係話佢係黑人 barbaric 嗰種，而係佢嗰個行事方式又玩佢食人肉啊乜鬼嘢。阿敏係發明咗個傳統咧，而家好多非洲嘅嗰啲軍閥頭子都會用嘅，就係佢會請4個白人翻嚟幫佢抬轎，佢以顯示佢有一個好 Q 崇高嘅地位。你有冇諗過，其實當你啲甲必丹着咗個清朝嘅服裝之後，嗰個荷蘭或者英國嘅殖民統治者，喂，其實我有尊重到佢哋傳統啊！你睇我請嗰條友仲係忠於大清，佢仲係着緊大清官服㗎，所以我哋呢個咪民族自治咯。咁只不過都好先進下，嗰條友喺青雲亭就可能反清復明緊咁啫嘛，冇所謂㗎。個鬼佬睇完又高興。我最近睇緊，唔知有冇睇過 Batavia 咧，即係呢個雅加達以前嘅巴達維亞咧，有個叫巴城公館嘅檔案啊，就係巴城公館就係巴達維亞華人公館啦。佢全名冇華人呢個字，就巴達維亞公館。即係同你嗰啲中華會館差唔多，同你哋啲中華會館差唔多。咁荷蘭人係俾咗200年嘅時間咧，基本上佢係自治嘅。然後佢係會有大量嗰個法庭嘅訴訟記錄咧，而家都係保留咗落嚟。咁就早10年8年咧就出咗套書嘅，成個檔案就出咗嚟。咁我近來我睇緊啦。咁我就會發現一個好有趣嘅事，荷蘭人賦予你哋班有權力咧，就係話，喂，我哋知道巴達維亞有好多唐人，所以我哋希望用翻唐人嘅律法去管唐人，我哋唔能夠 impose 一個基督教或者一個歐洲嘅法律，因為管唔到嘅，基本上你唔可以逼佢哋全部一次過就轉晒。咁但係荷蘭人唔知乜嘢係唐人嘅法律，於是佢就揾咗一班當地嘅長老啦，係咪呢啲大哥啦？咁但係你知道嗰個年代去南洋嗰啲大哥，即係唔係真係好識字嘅啫嘛？坦白講，
即係佢哋你唔係一個讀書人，考完個科舉做咗進士，我去南洋啦，唔係咁啊，你係調翻轉噶嘛，你係我中國撈到好唔掂啦，咁即係要走啦，咁你就落南洋，咁所以你就會睇到嗰班人咧，佢嗰個判案咧，其實係靠 common sense 嘅。你中國當時同一個時代，即係明朝、清朝啲人判案啦，你咪攞個大清律例，跟住你要解釋，咪攞啲四書五經，然後話個倫理上應該咁嘅，所以我就咁判。但係嗰啲巴成公館佢嗰啲人係冇能力去睇大清律例。咁但係而家荷蘭人又要你即係用呢個大清律例嚟判，咁你可以點做咧？買套清朝官服翻嚟着住你講嗰啲咪大清律例咯，呢好簡單啫。咁你咪辦咯。佢譬如我睇到一單判離婚案，咁就有個女仔咧就好想離婚，就嫁俾個荷蘭人，即係佢本身結咗婚噶啦。咁然之後就要離婚啦。咁佢不停出走啦。咁佢咧第一次嗰個婚姻咧就係佢爸爸媽媽安排嘅。咁咧，佢由於佢出走咗五次，每次俾人捉翻嚟咧，佢都係要出走。咁於是咧，嗰個官咧，到最後嗰班長老嗰個判法咧，就係根據咧呢個唐人嘅習俗咧，佢第一次婚姻咧就要父母之命、媒妁之言嘅。不過後面嗰啲再婚嗰啲咧，其實就唔使噶啦。咁所以想結婚就俾佢結啦。喂，大佬啊，中國 Q 有條咁嘅例咩？咁但係佢哋係靠 common sense 咯。咁你靠 common sense 之餘，佢亦都好似你咁，佢想用翻呢個華人性呢個問題㗎，咁咪照用啦。我哋都係一個華人社會嚟嘅，我哋結婚嘅習俗係咁，不過佢鳩噏嘅啫嘛。咁其實大家都係呢個，即係如果你有讀過呢個 constructivism 嘅，係大家都係好 constructivism， 特別喺呢一啲好虛嘅文化議題上。我不如分享一下我嘅經驗啦，因為我係讀中畢業噶啦，我成個教育背景都係非常之 Chinese 嘅，華文小學啦。你哋覺得咧，啲中國人未必咁睇啦。係啦，咁我喺馬來西亞一定係非常之 Chinese 嘅，我喺馬來西亞，然後我又喺新紀元讀啦，又係中文系啊，咁真係攞晒噶啦，差唔多大半半噶啦，一套完整嘅，係嘅。咁其實我點解會諗呢個問題，或者會擔心話，我哋好似俾人哋 arrangement 緊，俾人哋定義緊呢個問題，係因為我覺得喺我哋呢度嘅華人，無論你點樣 identity， 你無論點樣定義你自己啦，你好難去脫離呢個遊戲啊。因為好似比如話，我喺讀中讀書嘅時候，我哋會有一個講法嘅，就係比如話嗰啲唔識講中文嘅華人，或者係嗰啲中文講得唔係咁標準嘅話，我哋會笑佢 banana。唔知有冇聽過啦？即係出邊。但係你哋啲 banana 好入邊係啡色嘅喎，佢唔係白色嘅。擺耐咗喎，大佬，你同英國 banana 唔同喎。係啊，咁話之佢啦。總之你中文講得唔好啊，你寫字寫 ABC 嘅就係 banana 啦。咁然後。或者你好似你信仰天主教又好，你信仰基督教又好，我哋可能我比較我嗰度比較唔係咁城市啦，我接觸嘅都係比較中年老年嘅人比較多啦。我讀中學嘅時候，咁佢哋對於呢啲嘢係比較抗拒嘅，好似比如話我哋鄉下有個人，咁幫有個人入咗回教比較極端啦，覺得係咪出嘅例子？佢好似比如話佢信仰咗基督教，咁佢呢個家庭咧就會俾成村人都知㗎啦。佢邊個女啊信仰咗基督教咁啊？咁好似呢樣嘢係一個成個社會會 label 你咁咯。佢好似會覺得你就唔夠華人咗咁咯。所以我會覺得首先呢個嘢，就算你點樣定義自己都好啦，我哋呢度嘅華人社會就會。佢哋會有另外一套規則，會去解釋你，去定義你。咁呢個情況之下，當成個我哋呢度馬來西亞華人社會俾人哋定義嘅時候，佢會變到我覺得特別憤怒，特別激進，因為我喺網上睇到係咁啦。咁我嘅觀察係咁啦，所以我正會問呢個問題啊，就係
我哋當我哋俾人哋定義我哋嘅成個族群嘅時候，佢嘅核心嘅問題會係咩？咁當然啦，你正話已經解釋咗，即係你覺得我哋如果可以，我哋未必要加入呢個遊戲啊嘛。比如話你正話都提到有啲朋友係信仰天主教，佢對佢可能對呢樣嘢比較就冇乜諗法啦，冇乜影響到佢啦。但係其實佢會俾呢個遊戲規則入邊嘅人去定義佢。咁由於佢又係一個比較少數嘅族群，咧喺馬來西亞華人已經係少數啦。咁你仲要係一個信仰基督教嘅華人，咁更加少數。咁佢處於一個比較弱勢，然後甚至乎係佢完全係冇發生嘅空間嘅一個情況。咁我所擔心嘅嘢就係呢一樣啦。我聽完你咁講啦，我有少少，我覺得我可以 clarify 一下。我唔係覺得你嗰個解決方法就係你唔參加嗰個遊戲，即係當然你如果你唔參加個遊戲，根本就直頭唔存在個問題啦。但係你唔值得為咗嗰個外來嘅干預去決定究竟我要係一個咩人。即係咁樣咧，就會變咗你嗰個人生係俾人 set agenda，即係你跟住佢個劇本嚟行。佢話呢啲係華人，然後你唔係，所以就唔係。咁你更加地坐實咗，咁佢講嗰個更加係啱啦。咁係，咁都係個方法嘅，但係即係呢個唔係一個唯一嘅方法嚟嘅。嗰樣嘢，我記得香港都有曾經有一段時間有啲咁嘅嘢，就係我哋去到可能2010年之後咧，就越嚟越多嗰啲關於即係香港好少用華人姓，通常用中國姓嘅，因為我哋唔需要 argue我哋係咪華人，因為其實你你哋最多用華人係你相對於本地嘅非華人，所以你係華人咁樣啦。咁我哋嘅 Chinese 好多時候定義咗同中國有關啦。咁跟住就會去有啲好撲街嘅媒體啦，就會強行去作一啲中港矛盾出嚟。咁呢度就包括咗即係偏建制或者偏中國嘅報紙啦，但係亦都會包括咗蘋果日報啦。咁啊好中意報呢啲咁嘅矛盾嘅新聞，但係嗰啲矛盾其實你係一啲好 trivial 嘅嘢，就係咩地鐵爭位坐啊，可唔可以喺個餐廳度屙屎啊？人都知道屙屎個行為係唔啱噶啦，你唔好講啦。即係你上我撚唔信有條河南佬喺上海嗰個即係浦東國際機場屙屎，啲上海人會話好啊，你就係一個中國人啦，咁樣唔會咁樣噶嘛。即係個世界唔係咁樣運作嘅。咁我會覺得有幾層嘅嘢係會係個社會想增加我哋對於呢啲嘢嘅 concern 嘅。一層就係譬如好似你頭先講，你喺啲即係咁樣鄉下啲嘅地方，我唔知邊度 actually 係邊度嚟㗎？你邊度大㗎？我係金寶啊，松街古月啦。OK，Perak 嗰度啦。我知道。我哋有地理系嘅老師白教授同我。係啊，你有去過啊？我記得。係啊，唔好再講啦，好慘啊！我覺得。唔好再講呢件事，我想喊。咁然之後你即係坐佢部車去 field work 咧，係真係因為白生嗰個精神狀態好好啊，即係佢可以揸4個鐘頭車就同你討論學術，討論4個鐘嘅。即係然後嗰啲 field work 咧就係可能朝9，然之後就晚10咁樣，都係喺個二山嗰度，真係哇，真係好大。不過唔緊要，係好彩我哋我希望佢唔好聽呢個節目啊。咁跟住可能你講緊你嗰個即係比較原鄉嘅社會，因為嗰個人際關係密切，而你身邊而家嘅老人家 exactly 就係嗰個20世紀初佢受嗰套中國嘅民族主義即係影響，然後佢覺得自己係一個弱小嘅邊緣民族喺馬來半島，即係受好多壓力。咁所以嗰個華人性對於佢嚟講就係解釋緊佢年輕嘅時候受嘅各種苦難。咁而當你話佢嘅子女係唔 Q 信佢嗰套嘢嘅時候，我估佢係會有一種被 deny 嘅感覺，即係佢被否定嘅。喂，如果你話嗰個華人性係呃鳩人嘅，或者你話嗰個華人性就係一個文化霸權一個騙局嚟嘅，咁我當年為咗呢樣嘢受嗰啲苦難，咁又係乜嘢嚟㗎咧？
因為佢對於佢嚟講嗰個苦難係好真實噶嘛。咁呢個係嗰個 cultural gap 其實有時唔係淨係同其他國家嘅人有，我覺得同唔同 generation 嘅人都係會有呢個 cultural gap 嘅。佢講緊嘅華人性係當年即係俾本地嘅政府或者俾英國嘅殖民者點樣欺負佢，佢係諗緊呢啲嘢。你諗緊嗰個就係、喂，我哋都好好嘅，即係馬來西亞華人生活方式，我做乜要俾你中國同台灣人即係定義咗？根本大家我估唔係講緊同一樣嘢嚟。咁係嘅。呢啲政治語言就係極度粗疏啦，然之後佢又有心咁樣去令到嗰個語言好 Q 粗疏啦。你睇黃根武咧，如果你睇英文書咧，佢成世人寫呢個 Overseas Chinese 呢樣嘢咧，佢改咗10幾次名嘅。佢年輕嘅時候咧係寫 Chinese Diasporas 嘅，跟住咧曾經有段時間係佢曾經有段時間就寫 Overseas Chinese 嘅，佢最近又寫 Chinese Overseas 嘅喎。咁你改嚟改去為咩咧？因為你其實我諗大家都係即係同一個問題，就係即係嗰嚿嘢你明知佢係令大家好困難，但係你又冇得完全脫離咗佢。呢個係一個好麻煩嘅問題，但係你係冇得你冇得唔面對嘅。即係我亦都覺得，如果你話因為呢啲問題，你去同嗰個原鄉嘅社會即係割席咁樣係不必要啊！呢個亦都冇即係冇為任何人帶嚟好處。嚟翻馬來西亞咁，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呢個話題，即係好多人其實響我老一輩嘅學者啦，一路傾緊呢樣嘢，就係佢哋覺得馬來西亞華人社會係缺乏一個主體性嘅，即係。比如話啦，有一個叫做黃錦樹嘅學者啦，唔好開名啦，大佬，你開名我唔夠膽講嘢即刻。冇啊！佢講嗰啲嘢已經係上個世紀嘅嘢啦。已經係大家都知噶啦。講呢個好啦，你唔好講嗰啲即係我識嗰啲啊，我搞唔掂。佢講嗰啲嘢喺我哋呢度已經係大家都知噶啦。然後佢嗰件事就佢覺得我哋應該要斷賴啊，即係唔好再係咁寫啲中國嘅，因為佢係搞文學噶嘛。咁佢覺得我哋明明人響馬來西亞點解咧，係要寫翻啲中國嘅嘢咧，係要好似去挖掘一啲你根本都唔熟嘅嘢，你根本都冇嘅嘢。咁然後響嗰個時候開始，大家就傾緊啦。咁馬來西亞華人嘅主體性應該去點樣去建立咧？我去點樣去諗下馬來西亞華人？應該係一個點樣嘅嘢咧？如果我哋唔去呢啲大中華地區去，或者去減少去大中華地區呢度去攞呢啲資源嘅話，咁你點樣去理解呢個問題咧？即係當我哋講主體性嘅時候，佢嘅問題係語言啦，定抑或係思想上邊嘅一種dilemma咧？你覺得？咁啊，香港嘅情況可能唔同，因為香港好似你正話講開啊，你哋好早就有即係已經有一套學術傳統啦，響儒家嘅都唔係香港真正嘅信仰叫李嘉誠，即係我哋信資本主義，我哋最大個祭司係李嘉誠。咁所以當你要交租嘅時候，其實就冇咩主唔主體性啊！你個業主咪你個主體咯。咁你都知，即係我哋即係生活即係壓力比較大啦。咁所以係一個 consumerism 嘅社會啦。你頭先講嗰啲華唔華人啊，或者你信咗教呢啲問題咧，喺我長大嘅香港係冇人會討論嘅。即係你只有一班就係佢好親大中國嘅人會討論。你正常嘅都唔好話年輕人，你正常嘅成年人，你係會講，即係放假去邊度旅行啊，或者你講下啲陋事啊，呢個先係飲茶嘅話題嚟嘅。咁我估其實你哋都係嘅，即係只不過係你嗰個即係教育環境係特別，即係特別進入咗嗰個社會啦。我唔知道點解要主體性喎，因為咁你哋要主體性嚟做咩咧？即係咁。我唔一下我未 get 到個意思，可能因為我未睇過嗰個書，所以你要主體性，因為主體性即係你俾人控制緊啦。咁但係
你唔寫咪冇控制咯。咁但係你要標一個主，你可唔可以解釋下？即係我唔係好明嗰個問題。個主體性係 for 咩存在嘅咧？嗰陣時咧，其實佢哋應該係傾緊呢樣嘢，就係佢哋覺得我哋即係嗰個時代嘅文學，佢哋覺得中國性太濃啊！佢哋覺得好似你，比如你寫嗰啲意象啊，你寫嗰啲嘢啊，分明你都冇去過噶，你都唔係響中國生活噶啦，點解你係要講落雪咧？你都冇見過雪，咁點解你要寫梅花咧？咁點解你要寫呢啲嘢咧？你應該寫南洋啊，寫咩咧？寫馬，寫嗰啲海南雞、俾椰樹啊、油仔巴啊，寫呢啲嘢啊。佢哋好多人中意寫海南雞同肉骨茶，我知道。寫應該寫呢啲嘢啊嘛。我唔知你有冇聽過溫點樣讀廣東話點樣讀溫瑞安啊？你溫瑞安？我知道。神州旗啊嘛，馬來西亞人嚟啊嘛。咁佢又係拉咗去到係啊，俾人拉咗嗰個。我知道。係。佢就係一個好典型嘅咯，喺嗰個年代，佢一路追尋嗰種中國性，然後去咗台灣，然後咁俾人拉咗咁。咁我覺得全餐都享受晒啦，嗰種係啊，全餐啊。咁我覺得嗰陣時佢哋要講嘅就係呢樣嘢，就係點解你喺馬來西亞你係要去咁樣去挖掘呢啲咁嘅嘢咧？咁都得嘅，你都可以咁講嘅，就係佢可以話一代嘅人佢唔寫佢自己嘅生活經驗，咁係一個問題。咁但係我調翻轉，咁 George Lucas 去寫星球大戰嘅時候，佢都未去過即係嗰啲星球嘅噃，咁。不過文學唔係我擅長嘅範疇啦，但係我估佢嗰個文學入邊，佢應該覺得個文學係承擔咗社會上面一啲責任嘅。咁而嗰個承擔咗嘅社會責任，令到你係應該去關懷翻你當下嗰個情景，即係當下個情景。咁不過我自己會覺得呢啲，即係屌你咪寫咯，咁呢個係咪主體？如果你話呢個係一個本土關懷嘅話，我會覺得係嘅。你可以由一個讀者嘅角度話，喂，我真係想知多啲，或者我 experience 多啲我哋本地嘅事情，咁係 make sense 嘅，我覺得。咁但係如果你要去用主體性，咁因為主體性係個工具嚟㗎嘛，即係你當你講 subjectivity 嘅時候，你係描繪緊佢有一個行為嘅主體，然之後佢去 take 一啲 action， 咁我就諗唔到嗰個 action 係乜嘢。即係到最後，我哋其實並唔係話我估啦，即係我真係唔識。譬如好似同一個討論，應該喺台灣嘅80年代鄉土文學嘅時候，應該會係 similar 嘅論述啦。我估，因為即係喺嗰個即係國民黨嘅殖民體制之下，咁你嗰啲講台語嘅文學或者嗰啲講台灣社會嘅嘢，就會俾人排擠咗去邊緣。我覺得呢個討論有 make sense 喎，因為咧喺台灣嘅經驗係有個中華民國政府喺度，然後嗰啲關於文學或者係大學嘅學術研究嘅經費同資源咧，係分撥咗去一啲做中國文學或者中國研究或者出版嘅資源都擺咗喺嗰度，佢令到本地社會係冇咗佢哋應該有嘅資源。咁呢個主體性就係一個資源爭奪嘅過程。即係譬如我舉一個例，而家嘅台灣好多院校咧，嗰個歷史系咧都係越嚟越偏重台灣史，就本身好多中國史嘅個經費咧就越級就越少。咁你喺嗰個台灣作為一個獨立嘅國家，或者台灣人係一個獨立嘅 nation 嗰個想像入邊，呢個係主體性咯。咁因為佢開始做翻自己嘅嘢啦，佢唔需要即係咁關心鄰國嘅事情，或者用你頭先嘅講法啊，咁佢可以斷奶啦，因為佢文化上佢自己有即係自足嘅部分。咁但係喺你哋嗰度，呢個問題我冇諗過呢個問題，因為嗰陣時其實我讀佢嘢讀得唔多啦。咁但係對呢樣嘢我係印象非常之深刻嘅，因為嗰陣時係有好激烈嘅筆戰嘅，我冇記錯嘅話。咁有咩人會同佢筆戰咧？即係佢覺得大家唔應該寫海南雞，咁應該寫呢個我要翻去查下先。我翻去查下先。呢個幾有趣。因為我翻去查下先。
不過呢個依家好多人會覺得好無聊啦，因為都唔係嘅，我諗佢應該係即係受咗啲刺激，咁大家先會有筆戰嘅。喂，大佬筆戰都要時間啫嘛，冇 feel 好難。係。不過呢個好耐之前嘅事嘅。OK，咁我最後一個問題咧就係，因為Malaysia係一個非常之多元宗教啊，都多語社會啊。雖然每個語言都講得麻麻地啦，咁你會唔會覺得呢啲咁嘅條件咧，佢會令到做華人呢件事更加有想像空間咧？即係好似我哋之前會講啦，你中文講得唔好啊，唔夠華人，咁喺Malaysia可能會有多少咁嘅情懷啊？好似譬如話，你做咩？大家唐人啊嘛，我嚟買嘢做咩？你唔同我講中文，同我講英文咁樣。咁但係香港本身就係一個多宗教、好多語言嘅社會啊。我哋會唔會其實天然嚟講係應該比較更加多有想像空間嘅咧？咁你哋梗係想像空間大啦，你嗰度乜都有，同埋坦白講好令人羨慕。你就話你哋嗰個語言係咩都講得唔好啦。喺我嘅角度睇，你每個人出世 default 你識3-4個語言，呢個好 Q 犀利喎。即係你喺好多 first world country 係想像唔到喎。你諗下美國嗰啲人。即係當你80%嘅人冇 passport 嘅時候，有幾多個美國人係有掌握咗 second language 嘅能力？或者你唔好話美國啦，日本一樣啦，即係日本人能夠 master 到多於一個語言嗰啲已經社會精英嚟嘅，但係你哋 by default 就3-4個喎。呢個係唔喂，當你所有人 by default 係可以有3-4個語言喺手嘅時候，即係咁大嘅語言優勢。我覺得冇人係應該會走去 concern 你某一個語言你講得好定唔好啦，即係所謂嘅好唔好，仲要係 accent 嘅問題喎，嗰個唔係一個溝通唔到嘅問題喎。即係我又未見過見到你哋有條友係即係講到真係溝通唔到。你話講粵語當然會啦，因為粵語唔係你哋 major 嘅語言，唔係你教學語言啦。但係我又未見過你哋嗰啲地方出現嘅華人，你講到直頭講唔到。咁就算 but anyway， 就算佢講唔到咁又點咧？咁即係佢起碼仲有兩飛喺手，即係好似我嗰兩位朋友咁，哇！你起手你華語、粵語、即係馬拉英文咁啊，莫家豪嗰啲日文又得，咁哇！大佬即係你 global elite 嚟嘅喎，所以我估有好多對於即係貴國嗰個華人社會嘅 description。係站在一個好中國或者中華中心嘅觀點去睇，然之後就會覺得有好多不足嘅地方。但係我唔覺得你擺喺個 global context 入邊，即係你哋嗰個競爭能力係會差過台灣咯。即係好坦白講，你能夠接觸到嗰個世界比起。一個即係我用翻一樣啦，即係你話你喺個即係偏鄉長大啦，我覺得你個世界會大過一個花蓮嘅大學生咯，因為花蓮嗰個大學生可以接觸到嘅 very likely 可能就係即係以一個華人為主，然後搭可能幾個原住民咁樣嘅 social life，咁你嗰度一定唔係咁啦，即係你嗰度。你印度嘅、馬來嘅，然後你仲有啲殘存嘅英國殖民因子喺度，咁然後你哋可以揀嘅升學途徑其實都好多，即係你可以揀嘅升學途徑，你呢隻就叫做全餐啦。但係我亦都識好多係讀到咁上下就會去咗澳洲啦，因為你哋去 Commonwealth country 應該又有折扣啦，又攞 visa 又簡單。咁跟住我亦都識得咧，因為我以前喺 Oxford 做嘅時候咧，我對面房有新加坡人，隔離房有馬來西亞人，咁啊嗰啲全部Malay嚟嘅，即係全部係全部因為伊斯蘭中心啊嘛，因為全部 Muslim， 佢哋係好習慣去中東讀書，有好多都係去咗 UAE 阿聯酋啊，甚至去咗埃及讀，埃及應該好多。我知係想講咩嘅，嗰啲就唔講啦。你都拉鳩你啊，跟住大家都有啲嘢唔方便講嘅。阿聯酋就讀美國系嗰啲大學啦，即係有錢嗰啲，然後就去英國咯。咁所以你會睇到你哋係好多，你哋可以選擇嘅嘢實在太多啦。
即係多到你好難 mix and match 到一 group 即係一樣嘅人。咁當你咁多嘅時候咧，其實即係正如 James Scott 所講，即係你哋呢啲人就難以被描述、難以被統治啊嘛。嗯，因為你中意點都得噶嘛，你中意去邊又得，你中意你好多選擇。即係經濟上係可能你會有一定嘅困難，因為after 97年嘅金融風暴，即係你成長嗰個年代嘅馬來西亞係冇以前咁有錢嘅，但係個基本盤我覺得係冇變過。咁 OK， 咁理所當然啦，照你咁講，係馬來西亞嘅華人性呢樣嘢應該係更加有空間嘅，即係我哋應該比較彈性嘅，係理所當然啦。咁但係今日我哋會留意到喎，其實嗰個諗法係更加窄嘅。我覺得個原因係因為太多選擇嘅情況之下，你會更加想去定義，即係嗰個本質究竟係乜嘢？比如話，我唔知，我到依家都仲會有啲朋友會講啊，翻鄉下，佢哋講嘅翻鄉下係我哋翻去結西啊，翻去潮州啊，咁樣都會仲有咁樣嘅諗法嘅喎。咁翻去愛入族譜啊，或者係點樣係有嘅。咁我當然啦，呢種都係一種，佢可以係一種我哋多元嘅認同入邊其中一個啦。既然我哋係一個多元宗教嘅社會，我哋有想像空間。咁但係我覺得係因為呢種多元令到我哋好混亂，好insecure，同埋你亦都有另一個問題就係我哋頭先講呢啲現象咧，即係你要公平嘅話咧，喺華人社會外面亦都會有啲馬來西亞嘅族群係會指住你就應該係咁，所以嗰個有推力亦都有拉力嘅。返鄉下呢樣嘢就即係我一路即係我呢個意見，我同好多我嘅香港嘅即係朋友我都唔同，我一路覺得呢啲嘢唔係咁重要，即係無論你做或者唔做，你唔會因為做咗然之後令到你嗰個睇世界嘅方法會好唔同。你唔做咧就反映咗啲嘢㗎，就係你真係斷咗嗰個文化脈絡。但係譬如我舉個例，譬如一個美國嘅意大利人，佢已經喺美國7代，但係佢屋企就係會食意大利菜，然之後佢會有啲親戚喺意大利，咁嘅恆常佢會去意大利咁樣啦，或者係我另一個例子會更加好。你有冇聽過 IRA 啊？即係呢個愛爾蘭共和軍。咁愛爾蘭共和軍有聽過。被定義為呢個恐怖組織㗎啦，即係喺90年代。咁但係愛爾蘭共和軍啲君主咧就算咗美國嗰啲 Irish 嚟嘅喎。咁你美國啲 Irish 一路捐錢去 IRA， 係咪代表佢嘅 first identity 就係一個愛爾蘭人，然後佢願意去即係移翻嗰個國籍去愛爾蘭咧？我相信絕對唔係。咁但係佢就係有個文化上嘅或者一個情感上嘅連結，然後佢願意揞錢。我估其實呢個同你哋嘅狀態好似嘅，即係如果唔係有一個咁 aggressive 嘅中國，或者一個咁 interventionist 嘅中華民國喺冷戰嘅時候，喺而家咁 active 咁樣想去塑造你哋嘅社會，呢啲嘢就唔係問題嚟嘅。係嘅，係啊。尤其係網上咧，因為其實普通即係我哋呢啲讀書人咧係特別多諗呢啲無謂嘢嘅。咁其實平時放喺啲平民百姓身上咧，呢啲完全唔係問題嘅。咁點解依家今日會變成一個問題？因為啲人啲中華民國嘅網友啊，同埋中華人民共和國嘅嗰啲網友周街拗人。係。我哋香港有位政治前輩嘅黃毓民啊，佢有個名言咧，去就係分享俾啲年輕嘅政治參與者，叫大家上少啲網打飛機嘅。係，即係呢個對於嗰個精神健康係好有幫助。係嘅。咁即係我覺得即係尤其係喺 Trace 呢個平台上邊啦，我實在見得太多啊。咁我覺得係嘅，佢的確好似你所講嘅呢啲文化認同嘅嘢本身唔應該成為一個問題嘅。
今日我哋會喺度傾呢個嘢，係因為有好多嘢令到得太多，輸熟得太多，係啦，就係咁啦，諗得太多啦，係，所以應該打少啲飛機嘅。係上網打飛機唔啱嘅呢個係，咁所以係嘅，我非常之認同。咁我覺得今日都傾得好多啦。咁孔博士由香港嗰度開始傾啦，傾咗，然後傾到嚟馬來西亞呢度。咁我覺得香港同馬來西亞喺我嘅諗法入邊，我覺得呢兩個地方係天然又比較容易理解對方噶啦。咁因為都係有差唔多嘅殖民背景啊，咁本身又比較好似成日覺得好似唔夠華人咁喎。我唔知，可能孔博士正話已經講咗啦，你係冇呢種 struggle 噶啦。咁我冇係啦。咁我覺得係有時我哋會俾嗰啲中國人或者嗰啲中國香港人可能最大嘅 struggle 係太華人，反而係一個 struggle 嚟。太華人即係譬如好多香港嘅本土派嘅支持者嚟講，佢生活上仍然都係非常之 Chinese 嘅，咁反而對佢嚟講係一個好大嘅 frustration。我都見過好多呢啲人嘅，即係佢咁究竟我去唔去淘寶買嘢咧？我明知就算我喺另一個網買，都係啲淘寶貨嚟嘅啫，但係我要去淘寶買嘢咧，我有好大心理壓力喎。咁竟然會有咁嘅 struggle？ 我哋係調翻轉嘅，我哋啲好多年輕人都係調翻轉。OK，咁我覺得呢兩個地方語言上啦，可能呢啲文化習慣上，我哋呢兩個地區可能會比較容易理解對方啦，比起同台灣或者係中國嘅嗰種生活習慣嚟講嘅話，同埋嗰個歷史嘅背景嚟講嘅話，咁所以就希望可能我同你可以傾下華人性呢樣嘢，睇下大家諗法點樣。咁我覺得今日嘅內容係好多面向啦，我哋傾咗，然後尤其係華人性佢嘅複雜嘅呢個背景，佢嘅嗰個成個element 係點樣嘅。然後可能我哋兩個傾緊嘅時候，一開始諗呢個話題嘅時候，我哋兩個所 assume 嘅內容都係唔同嘅，所以你會發現到我哋呢度嘅普遍嘅心理問題。咁 OK， 咁我覺得今日係已經係傾得非常之多啦。咁我唔知孔博士呢度會唔會仲有啲結論啊，或者會有補充嘅嘢冇？冇啊，冇結論，呢啲問題唔會有結論嘅。我哋比較關心你哋嗰啲燒味咁樣幾時減翻價啫。我哋越食越貴啊嚟到。我哋呢幾年吉隆坡啲嘢真係好貴。跟住落嚟仲會更加貴啊！吉隆坡食飯仲貴過東京啊，因為黐線。跟住落嚟仲會更加貴嘅，因為我哋撲街啦，係啦，我哋嘅汽油啊，同埋電費同埋嗰個 SSD， 跟住落嚟下半年會繼續升噶，會繼續起價噶，所以係嚟緊你會睇到我哋撲街噶啦。咁都冇，咁都要嚟啊，早啲嚟啦嚇。係啊，明，我安排，盡量安排。係嘅，哎呀，你同你傾，即係一睇就知李嘉誠信徒，傾緊華人性啊嘛，好抽象嘅嘢嚟啊嘛，傾到食飯都有嘅。咁食飯好華人啊，大佬。你唔好見我嚟食薄餅，我嚟食叉燒幾華人。你膝頭豬嘢，真係大佬，真係呢個緊要嘢啊！咁啊，係咁啦，我哋今日 OK， 多謝各位觀眾嘅收聽，都多謝孔博士特登上嚟分享呢啲話題。好，下次再見，拜拜。